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就介紹4Nine 嘅最頂級嘅系列啦，叫 High End 系列。咁而家第一代出嘅時候就出呢隻01啦，跟住就02啦，即係第一代同時間就出咗兩個款嘅。咁好彩就得到木村嘅加持啦，喺木村嘅日劇裏邊教場玲啦就帶住呢一副做教官嘅。咁而家出到咧就係有05啦、06啦，咁最新出就係呢隻08啦。咁同02嗰隻個比較咧，就係話個頂位咧做咗個好似個皇冠頂咁啦，呢度拱起咗嘅。咁同時間咧，以往好多客人可能會覺得木村教場嗰個款即係02啦，嗰個線條會比較窄身啲、扁身啲嘅。咁今次咧就順應翻大家可能都覺得要出翻一啲高身少少，咁可能呢一個咧就係佢哋順應翻客人嘅要求去做啦。咁嗱，呢一隻 High End 嘅系列咧，咁本身就做咗好多細節同埋啲裝置喺個框裏邊啦，例如翼 R 嘅內置翼 R 喺裏面啦，你見唔到個翼 R，但係佢裝咗喺裏面嘅。咁同時間咧，呢隻腳嘅呢一節咧，呢一個位咧都做一啲卸力嘅位啦，咁令到隻架咧向外壓嘅時候咧係好軟熟嘅。咁同時間咧，你無論你點樣抹開佢都好啦，佢個前圈係唔會喐嘅。咁呢個正正就係4Nine嘅核心嘅設計啦。咁每一副4Nine咧就係希望就係做到就係無論我哋點樣碰撞個眼鏡都好啦，佢個前圈係唔會喐嘅。咁甚至而家High End 呢一個系列啦，就會做咗兩個前圈疊埋一齊嘅。你見到呢個位啦，係兩個前圈疊埋一齊嘅。咁點解要咁樣做咧？就係可以令到個框咧，無論係外邊受壓撞到佢呢個架咧都會會卸力嘅。見唔見到呢個？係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呢個設計咧就係做到可以成副眼鏡，無論你戴除單手戴，甚至唔小心俾人碰撞到都好啦，個眼鏡係冇咁易變形嘅。咁所以 High End 系列啦係有佢哋嘅優勝嘅地方嘅，所以大家可以留意一下。多謝收看。